喎，嗰個係，哇，未見過，完全未見過。早嚟嘅有新鮮螺成嗰個滷水，應該唔係講新鮮㗎。嗱，我換咗啊，呢個係中段啊，係40蚊。我食糖水又係楊枝甘露，呢個咧係會員價，原價20蚊，再減3蚊，即係17蚊。Hello， 各位觀眾。我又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啦，我係未嚟過嘅。咁其實呢度都係汕頭嘅，呢度係澄海啊。咁啊，因為之前有觀眾留言話，可唔可以過嚟睇下？咁我又醒起，我未嚟過喎。咁啊，梗係要嚟下。澄海最出名係咩啊？玩具啊，呢個玩具製造業極為發達。因為我哋知道咧，汕頭嘅玩具製造業係好勁㗎。咁其實咧，主要係集中喺澄海呢邊。咁第二個咧，製業其實都唔差，咁但係就唔算話喺廣東省係一個壟斷嘅地位啦。但係咧，玩具製造業咧，你係一定唔可以。如果你係一個廠家，你想製造玩具，你一定係嚟澄海啊。咁啊，而且呢度會有港口啦出去外邊亦都比較容易。咁啊，再嚟仲有一個咧，講食嘅咧，就梗係鵝啦。之前咧同老婆喺汕頭食過，喺市場買嘅咧，今次冇去啊。買嗰個滷水鵝，哇，好食到不得了。其實澄海仲靚。咁我面前咧就係市場。咁嚟一個地方點能夠唔嚟市場行下咧？呢度龍崗市場據說係當地居民最喜歡嚟嘅一個市場啊。咁佢有戶外與半戶外部分嘅，我最中意就係呢一種市場㗎啦。咁我會喺呢度買鵝翻去㗎。買少量啦，1/4咁啦。咁因為咧，我個車裏邊咧係有一個保溫箱㗎。咁啊，行完市場之後咧，就去行下啲景點。咁因為而家已經係11點鐘㗎啦。咁可能買完鵝行完景點再食嘢咯。乜食嘢都係食鵝嘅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好正啊嚇！我過去對面先。大家睇下當地嘅物價。咁其實豬肉啦。蔬菜其實應該差唔多價錢嘅啫，唔會太貴嘅我估計。咁啊喺汕頭市中心揸車過嚟，大概係半個鐘頭啦，慢慢開。一路上都好多貨車嘅。個酒店先，唔算瞓得好喎，可能我太夜瞓定唔知太攰啦嚇。8點鐘先起身，咁啊還好啦，有精神就得㗎啦。咁同埋可能琴日中午小休嘅時候咧，好晏啊。呢啲都唔重要。重點都係我今朝去食咗個早餐，因為同其他全季嘅酒店大同小異，我亦都冇拍攝啦嚇。該有嘅都有啦。另外仲有今日我嘅計劃咧，離開澄海之後咧，我就會去潮州嘅酒店都 book 埋㗎啦。入去行下市場，又睇下會有啲咩買。今日天氣都熱咗好多喎。嚟左邊粟米唔買啦嚇。翻廣州冇得買咩？咁啊，前邊咧就牛肉，新鮮牛肉我應該都唔會買，但係牛丸唔排除會買啲嘅噃嚇，睇情況或者翻去潮州先都未遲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度近海啊，有港口啊嘛，所以海鮮應該會比汕頭要更多。汕頭市中心我講嘅係，好多魚喎，又有啲好得意嘅蟹喎，嗰個係。哇！未見過，完全未見過啲貝類啦、絲堪啦、魷魚啦。呢度咧就係牛肉丸店啊。咁佢有一盒盒嘅，呢度有一盒盒嘅。唔好意思，呢個魚餃嚟嘅啫，同埋新鮮牛肉啦。就係雜貨鋪啲調味料。咁啊，豬肉檔咧，豬肉咧原則上都係同一價錢㗎嚇。仲有鵝肉。嗰個手撕雞更正，唔好意思。市場都幾企理嘅，會好過翻到去老城區嗰啲市場嘅。即係你話地下乾淨到一滴水都冇，唔係。咁但係我都行過汕頭老城區嗰啲市場啊，真係好逼傑下嘅嚇。呢邊就係賣雞嘅沙姜雞，呢邊係賣菜嘅。咁再往前咧，仲有生醃啦、魚飯啦、魚腸啦。
咁另外咧，我喺汕頭咧就唔知算唔算奇遇嘅，都唔算我覺得。就係、好多人咧一開口咧係會同你先講當地話，其實中意係咁噶嚇，我就同佢講翻清楚，唔係咯，我唔識聽唔好意思。咩意思咧？即是話本地人多啊，就唔係話全部都係一嚟就講普通話，不是不是。呢啲就係魚飯喎。隔離仲有一啲蝦仔，啲煮好咗啲生添啊！呢啲就係似係啦，哇！呢個正啊！啲特色嘅呢個魚餃吧，我估我真係唔識㗎，呢啲應該要蒸熟先食嘅。淡水魚，喂呢檔多人啲喎。因為我嚟得太晏啦，因為而家已經11點啦。我原先諗住早啲出嚟㗎，我8點鐘就醒咗啊，剪完片又各種咁咯，咁啊先至再出嚟。咁都冇所謂嘅，好近，因為唔係話好遠啊，要揸1個鐘頭車嗰種，不是。呢度仲有啲特色嘅當地特色食物啦，有啲果啦，有啲蒸包啦，好多喎，都冇一樣我講得出名嘅。呢啲應該燒賣啦，邊係賣菜嘅。咁啊菜咧，佢哋就冇明碼標價。咁當然啦，我亦都唔喺度賣菜拎到快乾晒啦。肉店咪有好多啦，牛肉店，仲有抽咗真空包裝嘅牛肉添，牛肉丸啊，又或者後邊嘅果條啦，都幾好賣嘅。啱望過兩眼啦嚇，咁啊主要都係鵝啦，同埋鹽焗雞啦，佢哋都會中意食鹽焗雞嘅。蔬菜啦，蔬菜肯定要有㗎啦。咁啊海鮮啦，真係海鮮啊，係真海鮮嚟嘅。我哋廣東省人咧好中意食鵝嘅，成個廣東省咧每個地方咧越東越西啊，即係我哋珠江三角洲啊，都係有好多鵝肉食㗎。呢度咧就主要係滷水鵝，啲滷水好好味啊！其實我以前都不是太喜歡嘅，自從上次食過汕頭嗰個鵝肉之後咧，好滿意。但係似乎唔夠汕頭嗰個市場咁逼傑、咁熱鬧啊！仲有好多呢啲鋪頭係賣呢種果品，當地特色美食啊！又或者魚飯店啦、魚肉店啦，前邊仲有賣薄餅添，潮汕風味糖葱薄餅，老細就喺度砌緊啦。但係呢啲要現場食先好食嘅喎，仲要預訂添，同埋好大份喎，可以買一份試下。老細就係咁樣製造出嚟嘅。買咗呢個，翻嚟試下。就先頭同老闆整緊嗰個係唔同嘅嚇。因為未食過啊，所以買細包試下就算啦。你使方冇食唔到咩？同嗰啲外省遊客啊，好似琴晚嗰度咁樣，大家記唔記得上一集咧？我去嗰度，咁咪好多人排隊，我梗係唔會食啦。人哋外省遊客坐飛機嚟到幾千銀，梗係排隊都要食啊，排3個鐘都要食啊。我唔同啊，大佬，我喺廣州揸車過4個鐘嘅啫嚇，好食，下次再買啊。咁啊，呢個同老闆啱先搞緊嗰個係唔同㗎嚇，講清楚先。咁啊，先頭喺我隔離嗰個係當地。唔係當地人嘅遊客嚟嘅，遊客梗係樣樣試下。同埋，如果冇記錯，應該喺汕尾我都食過嘅。度仲有賣即食麵嘅、糖果嘅、餅乾，哇好大嘅呢間鋪。但係你唔見有邊間鋪咧嗰啲鵝肉檔咧特別旺，因為唔緊要，我去餐廳嚟就有食㗎啦。蔬菜方面其實即係始終都係南方咧，其實差唔多啊，大同小異。咁有冇咩唔同嘅菜啊？都冇，不過佢哋呢邊似乎中意食芥菜多啲嘅，差唔多嘅其實。水果方面其實都冇乜太大分別嘅啫嚇。可能你喺深圳運過嚟唔出奇嘅。呢度就切緊牛肉，哇好多呢啲賣
海魚嘅鋪頭，場真係大嘅。前邊連車都可以入埋嚟添。呢邊係搞緊咩咧？我呢邊切緊臘腸，臘腸、老鵝呢度有一間，咁樣掛住喎。上一眼望晒個咯噃，咁啊市場就係咁啦。我哋去外邊睇下啦，呢度都有斬緊鵝肉嘅。我哋唔喺度買啦，我哋出去外邊睇下。我哋行下戶外部分。先頭其實我已經經過㗎啦，咁啊揸車嘅時候喺度兜過一圈咯，都幾旺㗎其實。有賣餃子㗎啦，同埋呢邊都幾多貓咪，呢隻白色嘅。餃子價格都大同小異啊，冇乜唔同㗎啦嚇。同埋呢度仲有啲舊嘅點心鋪啊，已經端午㗎喎嚇。呢啲應該攞翻嚟拜神嘅啫。仲有幼兒園。咁另外咧，始終呢度都係汕頭啊，所以咧其實呢邊都係會有不少共享電雞㗎。有鴨肉飯，呢度係類似嗰種兩餸飯㗎啦。跟住同老細講話我要10蚊嘅，咁就10蚊咯，係啊。但係呢度我睇唔到幾錢。隔離就係食白粥嘅，全部都係滷水喎，有魚啦，有燒肉我見到，竟然見到仲有一檔賣衫嘅添。隔離呢個係賣咩嘅咧？呢個睇唔到賣咩。呢啲哥哥喺度等咩咧？大家知唔知？佢哋應該喺度等緊啲貨到，貨店可能上網銷售啩。仲有鵝肉，呢度又係應該好多都唔差嘅出品。仲有綠豆餅添。咁啊，如果有一桶嘅話，我可以買下睇下有冇先。不過唔好，我翻去汕頭嗰邊買。汕頭嗰邊有一檔現場做嘅，幾好嘅。咁基本上望過啦嚇，市場呢邊我嚟得實在有點兒晏啊，所以就買唔到咩好嘢。我接落嚟就去行下博物館啊。呢個係湖北美食啊，牛肉麵有賣花㗎啦。咁市面咧又唔算話好擁擠嗰種感覺。我過嚟嘅路上咧係好多貨車㗎，係好多貨車㗎。有啲咧好刺激嘅裝到。我等陣如果揸車經過嘅時候，我可以帶大家睇下。仲有麵包店，我基本上睇過啦，一眼望晒。上翻車，經過多方考慮咧，我決定都係先去食少少嘢先。因為今朝早餐雖然有食，但係食咗好少嘅啫，食咗一件麵包咁大把嘅啫。食鵝肉咧，呢度有2間，咁啊一間咧叫日香，咁啊我先去日香嗰度睇下先啦嚇。日香喺呢度揸車過8分鐘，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終於嚟到我要食午飯嘅地方啦。咁我見到好多人喺前邊落車，話港車都嚟埋啦嚇。先頭咧，我見到成車遊客咁樣落車嘅喎。呢個係我估應該係2個店一齊嘅，我估呢邊係遊客嘅，即係團客啊。不過我去前邊嗰度啦。冇位咧，其實附近仲有好多餐廳㗎嚇。咁啊，我梗係先試呢個咧，一個人應該易揾位啲嘅。呢度哇，好正咁喎啲鵝肉。咁啊，冷氣超夠，有位嘅。咁啊，數碼點餐睇下食咩？梗係食鵝肉啦。數碼點餐佢係會有阿哥哥幫你落單都有嘅。我下裝啦，佢有分嘅單份啦，係嘛？暫時擺落購物車先啦。上裝我冇咁肥，咁仲有鵝肝啦、鵝翅啦、鵝胗啦、鵝頭都有添，甚至乎鵝蛋喎。呢個係特色香腐啫，應該係豆腐啦。咁仲有鵝三拼呢啲，睇落去好，但係冇辦法，呢啲實食唔晒嘅。有冇細份嘅？係冇嘅。咁有大也有細，大到300幾蚊一份都有嘅嚇。咁其實我係想試下嘅，不過就冇辦法啦。咁仲有蔬菜啦，炒空心菜、炒芥蘭、炒豆苗，豆苗好啲喎。
豆苗咧，豆苗冇咁油膩嘅。哦，佢都有分大細，咁好啊！炒油麥菜又有，酸菜牛肉，呢個係咩咧？佢冇寫係咩嚟？長青。哦，係啊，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平價嚟嘅啫。洋葱炒蛋都幾有特色啊！啲菜，咁仲有魚添，炒花角，佢哋會叫花角啊，我可能會叫一份喎。啲豆腐魚都好喎。咁啊，除咗鵝肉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嘅。呢啲咧就係應該魚飯嚟嘅，我估。炒蜆、蝦、鹹蝦都有嘅。呢仲有鵝肉丸湯，因為牛丸湯我叫佢酸菜湯，呢個都好喎。車白啫咩咧？擺着購物車先。仲有豆腐湯啦、苦瓜湯啦，有幾多選擇嘅喎？蠔仔湯喎，蠔仔湯會唔會太大份咧？好大份嘅唔到喎。都幾多嘢食喎嚇，幾多喎真係。係啊嚇，仲有蠔烙啦，同埋佢當地先頭我哋見到嗰啲果啦、韭菜盒啦，韭菜盒其實都可以嘅，我都會食嘅。不過我怕油多，叫住咁多先。不過食唔晒拎走得嘅。主食有白飯啦，有炒飯啦。哦，呢啲炒飯冇，炒麵條都冇嘞喎。鵝肉飯套餐，我有鵝肉飯套餐嘅，但係未睇到相，咁唔套餐再遲啲嚟都冇位嘅。等我再睇下清楚有冇啲咩漏咗點嘅。好在係早啲嚟啫，大家睇下，成車油啊！而家啱過11點半嘅，所以咧，汕頭呢邊旅遊業真係好勁啊！呢幾年，佢遊客多到，而家係3月份嚟嘅，早嚟嘅有新鮮螺成嗰個滷水，應該唔係講新鮮㗎嗱，我換咗啊，呢個係中段啊，係40蚊。佢有得揀上裝、下裝同埋中段，呢一點係非常之好，因為下裝咧又擔心太肥，上裝咧又擔心冇肉，中段咧全部都係肉，啖肉。啊，呢度仲勁喎，佢可以郵寄到香港添，5公斤內。不過其實應該寫嗰個繁體字會好啲吧。及待試下呢個鵝啊！因為佢哋呢邊咧食鵝就係一個當地美食啦，咁亦都有唔同嘅流派嘅。好似我而家食緊呢一間咧，係會相對甜口少少嘅。呢個部位唔會太肥咯。咁啊台面咧就會有啲醬汁啦，同埋呢個應該係醋嚟嘅，冇咁油膩啊嘛。有埋白粥就更原味，不過冇。就喎，真係甜口嘅喎，唔算話太甜，咁係以鹹味為主嘅，唔會太肥，同埋啲鵝肉咬落係好香嘅，好熱鬧嘅。同埋咧，就喺我面前啊，就有呢幅相啊，呢個介紹佢哋當地食鵝嘅鵝王之鄉澄海獅頭鵝，咁啊同樣啦，到滷製啦、加工啦，3次吊就浸吊啦，又攞嚟還神添，仲要咁佢哋啲鵝肉咧係會走地嘅，幅圖睇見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煮嘅過程中咧，又會落啲滷水啦，落啲蒜頭啦，咁去抹咗嗰個鵝身，去令佢入味嘅，所以咧切起身骨都有味。雖然睇上去係咁多遊客，但係寫起身真係好好，真係好好。
呢邊咧有3間鋪做得比較好啦，叫做蘇南琴記啊。佢嗰邊啲鵝肝咧又好食啲嘅，呢邊咧係甜口啲。如果係怕太油膩嘅咧，呢邊唔錯。之前我喺潮州嗰個酒店樓下都買過一次，仲要外省人做㗎啦，已經一樣嘅。我諗唔到40蚊就咁大個，我以為咧咁樣得幾件嘅，或者一半咁樣啫。份量都大，雖然下邊一件嘢，但係呢一件咧係鵝頸嚟㗎。仲有咧冷氣夠，好夠冷氣，呢個好好。另外仲有好耐都未同大家講過啲飯嘅，嗰啲時候我哋出去都會食飯㗎嘛。呢個飯都好好。啲米都係絲苗米嚟，白飯配埋咁樣嘅鵝肉，絕配。咁同埋我點嗰個湯咧就仲未到啊，等一等先。另外我冇叫嗰個蔬菜咧，因為湯裏邊都有苦瓜。佢呢個當地人咧就會食炒芽菜嘅。咁我先我都諗過㗎啦，不如試下啲花甲都18蚊㗎嚇，有啲蔬菜，有啲苦瓜，咁我繼續食啦嚇。咁個湯都唔同大家多講嘅，大家睇個樣都知係點嘅，即係唔係話人哋差啊？18蚊你想點啊？呢個鵝肉真係好好。其實嚟之前咧，我都有諗過，啱食完早餐，不如遲少少先啦。大家睇下，喺我後邊嗰啲遊客未停過嘅。但凡我晏少少嚟咧，又係冇門釘嘅。話住唔講都要講下，有啲胡椒味喎，幾好喎。唔錯呢個湯。我食飽飽啦。喂，雖然係全部都係遊客喎，但真好食嘅喎。嗱，我仲再加碼買咗啲返屋企慢慢嘆添。咁啊，我先頭食剩嗰少少咧，我返屋企我食嘅啫嘛，冇乜所謂啦嚇。跟住我再加咗多2份添，非常之好。因為圍到30零蚊一碟嘅啫嘛，咁30零蚊一碟，40啦我當120蚊，咁你一盒啦，睇下有咩玩先。啲鵝就係咁現成煮好嘅，滷水煮好嘅。咁啊，散客仲要喺度等位添啊！呢應該係遊客嚟嘅啫。呢邊仲有水果賣添，識做生意喎。喺呢邊啦，亦都係喺度賣緊呢啲口立濕啊。呢邊仲有賣咖啡嘅添，不過我唔買啦，今次飲過。呢啲旅遊巴係當地嗰啲車嚟㗎，咁啊啲導遊又係一齊食嘅。咁前面都仲有幾間㗎，大家咧如果喺香港啊，你報團咁，如果見到呢個名，其實嘅就真係揀得過，大家記住啦，清咗先啦，唔係商單嚟㗎，唔係廣告嚟㗎，係廣告我點會食咁少嘢啊？其實好易分嘅啫，我同你講啦。去餐廳咧，如果一枱嘢嗰啲咧，同埋一嚟就一嚟齊嗰啲咧，一定係雙單嚟嘅。我呢啲慢慢嚟，同埋冇理由淨係叫一味嘅雙單嘅話，記住啦。同埋咧喺內地咧，好少會有雙單揾我嘅。深圳有，但係唔接嚇，我都好耐未接過。呢度啊，仲有一間嗱，如果係雙單咧，亦都係唔會有呢啲畫面㗎嚇。你冇理由影埋隔離檔㗎嘛，傻嘅咩？白天營業上51點，呢度仲有腐乳雞翅，以及冇乜人，前邊仲有魚粥添。無論你作為散客也好啦，團客也好都可以，真係好多車遊一步啦。我左手邊嗰度咧係個導遊姐姐嚟嘅，睇得出，因為我以前都做過咁啊。咁細份食咗嘢就得㗎啦。咁同埋餐廳係會包埋佢哋嘅午餐，咁梗係帶埋客嚟，司機同埋客都係會有得食嘅。不過咧，為咗證明呢個唔係雙單咧，我都要講下一個題外話。始終都冇辦法，有人食啲唔多，同埋個樓底夠高，所以其實老實講係零影響嘅。但係睇落唔舒服咯。譬如話我一入去嘅時候咧，喺我正前方嗰一台客咧5個人，身光頸靚嘅喎，
係咁多，係咁多。佢食完飯先煲。喺佢頭頂就有一個禁止吸煙嘅牌。咁然之後喺我身邊，其實我都睇唔到有冇啦。喺我後邊經過都有人食煙仔咯。係。咁應該信係唔係雙單咯？個保溫箱，個保溫箱裏邊咧係有2支唔係3支冰水嘅，夠翻到廣州噶啦。係咁樣嘅。我先又查過地圖啦。原來咧去嗰個博物館咧係去潮州嘅路上㗎。我冇理由去揸10幾20分鐘車，然之後再翻嚟呢邊㗎。咁我就計劃而家先去行下商場先。行完商場啦，而家12點半都未夠。行完商場揸車過去9分鐘嘅啫。簡單睇一睇，亦都睇下嗰邊嘅樓價係點嘅。咁然之後咧就再去博物館，然之後咧就去潮州。我個計劃就係咁嘅啦。咁出發啦，好冇？同埋咧呢邊停車其實都幾方便㗎。有路邊停車位，仲要唔知點解唔使收錢啊？唔使收錢，行咧。呢度應該算當地嘅老城區吧？因為右邊係有啲當地啲住宅樓嚟嘅。轉右，然後100米轉左。咁啊，商場都有幾個，同埋仲有卜蜂蓮花。即係如果係以前咧，我哋會叫做萬客隆嘅東西咯。呢度附近都幾多餐廳啊，美食街啊，據說係。但係條路就好窄嘅，因為好多旅遊巴。哎呦，咪有遊客嚟總好過冇遊客嚟嘅。嗱，又一架旅遊巴啦。旅遊業啲錢咧係好賺嘅。轉入德正路。咁喺我嘅左手邊仲係一個稅所添。不過喺呢度揸車真係要小心，1萬個小心。一來我又唔急，你睇下前邊呢個哥哥就係咁樣懟埋嚟㗎啦。嗰啲電雞亦是如此。我琴日都已經想影啦，包括先頭我喺汕頭市中心過嚟呢邊都係，好似呢啲咁咧，正常㗎啦嚇。咪慢慢開打燈咁咪係啦。我路上咧都見到好多唔同城市嘅車過到嚟啊，都不少係外省嘅。咁應該佢哋嚟到呢度都係旅行嘅啫，係咪傾生意就唔知啊。因為通常我去嗰啲咧都係遊客地方啊，都係旅行多嘅。前面路段限速40。哇！好少有好似呢個小朋友咁喺斑馬線過，真嘅。前面紅綠燈直行，走中間兩車道。哇！嗰個阿姨咁樣逆線行，真係大膽啊！好彩架車識叫嘅啫，大家應該都聽到嘅。係咪？唔係我作大啊！不過其實咧，好多後車都知道咩回事，所以其實亦都唔會死吹啊。同埋喺導航軟件咧，係會離遠見到前邊紅綠燈仲有幾多秒啊。咁如果睇見佢仲有40幾秒，其實後車都係唔會吹都冇用。哇！呢度好多住宅喎，左邊可能近商場啩。同埋超熱，而家已經係-12攝氏度啦。廣東啲天氣就係咁嘅。前邊就係我哋要去嗰個商場啦，中進嗰度有寫住，但係睇落唔似一個大型商業區喎。叔叔，佢係望你俾佢嘅嘢。呢度有商場？不是吧？轉咗右先啦。如果呢度冇商場，我哋去沃爾瑪咯。哦，見到啦，前邊係有商場。即將轉左，進入停車場。我仲可以唔使入停車場啦，停路邊咪得咯。停車場啦。哇！呢啲商場有冇人嚟㗎？仲要招緊租添。然後到達目的地。停車場啦。到達目的地。
嚟到商場啦，而家中午差唔多夠1點鐘啦。商場餐廳呢部分冇乜人喎，呢度係4樓，咁大部分餐廳都集中晒喺呢度嘅，即係坐低點餸嗰啲咧，唔係快餐店嗰啲喎。先頭我見到嗰個日料燒肉屋冇乜人，泰國菜冇乜人，甚至乎辣田雞都冇乜人。呢度係食呢度唔知食咩肥牛。哦，呢度多人啲，都係合家歡嘅。仲有酸菜魚啦。至於泰爾，我望到裏邊都幾多人啊，最多人就係泰爾酸菜魚。咁啊呢啲就冇乜人啦，1-2台客咁啦。其實因為中午時段咧係要好多人噶嘛，達唔多咯。一啲啦，可能有啲會多啲嘅，對面嗰個會多啲啦。咁點解我哋咁中意啊帶大家去到一個新城市，要行下商場咧？因為你要了解佢咧，了解呢個城市咧，其實係商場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嚟嘅。好多人嚟買嘢食啊，好多人中午嚟食飯咧，講明嘅商業係會比較發達啦。附近有寫字樓啊，或者公司嗰啲咪同啲人嚟食下飯啊咁樣哦。咁啊第二個咧就係、通常呢啲商場咧一定係會有住宅㗎。如果係好旺場嘅，淨係靠住宅嗰啲住客咧都已經支撐得起啦，咁啊更好咯。咁但係呢度其實我哋眼見冇想象中咁火爆咯，都係啲大牌子就火爆啊，探魚咁上咗都幾好喎呢個。探爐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唔係探魚，即係都係烤魚嗰啲嚟嘅啫。上邊係電影院，呢邊係奶茶店，咁同埋仲有個唔知算唔算叫問題啦，就係佢嘅商場真係好大嘅，即係唔會有返到去廣州嗰啲商場咁細咧，我冇好擁擠嗰種感覺咯。呢度係食牛扒嘅，有1頭客、2頭客，面係食米線咯。我諗呢個區域又旺翻少少喎。大家記住，今日係一個星期3嚟㗎。星期3的中午咧，大家咧係唔會有太大衝動出嚟食飯㗎。其實我認為，因為星期5咧個老細都唔理你，因為星期1咧意猶未盡。9毛9以及係辣田雞98蚊套餐。嗱，我發現一個事情啦嚇，大家睇咗我呢幾日嘅影片就係、佢好少餐廳門口會寫住招工㗎。咁我估㗎咋嚇，一來可能當地冇咁大需求要招工啦，即係比較容易招到人啦。你招唔到先至會貼出嚟嘅啫嘛。終於見到一個啦，勁啊！但冇寫工資。我係真係咁多人嚟見到第一個招聘廣告，但係仲要係冇寫工資啊嚇，工資面議。呢邊會多翻啲人氣喎，多翻啲人氣。自助烤肉，咁下邊仲有賣衫嘅，我一眼望晒啦。呢度都多人嘅，呢個烤肉嚟嘅應該係都多人嘅，都係1樓啦。咁想食碗糖水，呢個好似開得越嚟越多咁喎，好過飲星巴克啦嗬。入去睇下先，係食糖水，又係楊枝甘露。呢個咧係會員價，原價20蚊，再減3蚊，即係17蚊，幾大碗㗎喎！我諗唔到咁大碗嘅其實。芒果咧就係用嗰啲水仙芒，咁啊好正常啦，楊枝甘露都係用嗰種。如果用豬腰芒反而可能會太甜添喎，話唔定。但係呢個西柚少咗啲，但係總體都係唔錯嘅。咁如果你再攞埋早排我哋喺江門食到嗰個對比咧，咁就好得多啦。如果咧佢再做細碗啲，然之後落多啲西柚，咁就太好啦。17蚊都可以。呢個商場咧就正如先頭所講啊，係一個
樓盤下邊嘅。嗱，前邊咧就有睇見佢哋嗰個樓盤啊，嗰個賣樓嘅地方。先頭如果大家有睇我揸車嗰部分咧，入停車場之前咧，我咪入停車場我咪轉右嘅，即係轉右先轉入停車場咧。其實正前方就係佢哋嘅樓盤，都好企理㗎嚇，即係好靚，唔係嗰啲好舊啊要行樓梯嗰種，絕對不是不是。咁究竟咩價錢咧？所以點解成日我哋要去睇商場就係咁解。老城區嗰啲咧，即係都係作為一參考一個資字嘅啫。哦，原來可能你哋老家嗰啲舊樓係咁嘅價錢，新樓咁嘅價錢，我係想俾呢種資訊大家睇嘅。咁所以要係行商場，冇錯就喺呢度啦。呢個都唔平喎。咁佢個賣點係咩咧？係應該係綠化做得比較好啦，1萬蚊一平方，應該係住宅嚟嘅嚇。咁啊，圍到12000蚊二手，仲要係未裝修添，無批。呢啲唔係樣板房咩？呢樣板房嚟嘅，哇咁啊貴喎！12000蚊仲要係樣板房，係咪？佢呢啲唔係住戶拎出嚟嗰啲二手樓嚟嘅，佢係地產商攞出嚟嘅二手樓嚟嘅。至於呢邊咧，呢邊咧就睇到呢啲24年嘅樓，應該都係地產商攞出嚟嗰啲未裝修嘅屋啊。呢啲93000更正，咁我哋要自己裝修嘅喎，但係就118平方米咯，哇咁都唔平喎！真心唔平喎！呢啲唔係有人住過嗰種二手樓嚟嘅。OK， 邊配套就好足嘅，譬如好似呢度咁，樓下又有超市啦，又有商場啦，該買嗰啲都要買嗰啲都買得到啦。如此喎，隔離嗰啲都唔平嘅喎。嗱，我是但揀一個，唔好揀最貴嘅啦，13000，好似呢個咁樣，10000蚊一平方，未裝修喎。你仲要攞3000蚊一個裝修，做唔做到都未知啊！呢個仲要去到，呢個唔使1萬蚊，係咪？報價22000蚊啊，更正啊嚇！哇，咁真心唔平喎，係咪？呢度咧其實離汕頭市中心其實並不太遠，如果發展得比較好嘅咧，其實你係真係可以喺汕頭老城區住或者做生意啦嚇，喺呢邊住嘅。揸車都係10零分鐘，甚至乎琴日咧，我喺住個酒店計劃過嚟呢度之前咧，仲推薦話可以開電雞過嚟都得嘅，其實冇遠。嗱咁喺商場呢部分咧，我就睇住咁多先啦。一陣就去咗埋個博物館，之後咧就翻過去潮州啊，食飽飽，補充一句都幾好，幾潤啊！廣州人咧糖水咧就係要潤嘅啫，幾潤真係嘅，同埋唔會太甜，呢兩樣佢都做得到，可以嘅。下次有機會同老婆可以試下，同埋真係坐得好舒服㗎呢個商場啦。咁我突然間醒起咧，我想落樓下超市買啲嘢，買2支水。呢度都幾闊落嘅，係啊，肯德基啦，又有金鋪啦。我喺去停車場嘅路上見到佢哋嘅超市招聘啊，咁譬如話佢話收銀咁樣啦，3200蚊，我哋全部講最低嘅，唔好講最高，3200蚊啊。咁啊，生鮮部即係斬雞肉啊，即係叫你做咩就做咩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都係3200蚊。總經辦即係去幫我經理做嘢咯，4500。呢個收入咧去買樓上嗰啲樓盤就不切實際㗎啦。咁但係你話嗰啲平少少嘅，咁應該都可以入手到嘅啫。架車咧冇變。咁商場都算旺嘅，其實大家記住，今日星期3中午嚟㗎。最初我見到嗰啲餐廳唔係好旺，都以為又咁差嘅，又唔係喎，都可以嚇。咁始終都係汕頭，其實離汕頭市中心唔係好遠，近過我哋去番禺，近過我哋譬如話喺越秀要去個番禺喎，咁嗰種。咁至於我買咩咧？我買2支水啊，補充下個雪櫃嘅啫，咁咪有排等咯嚇。哎呀，
我唔停喺路邊咧，咪就係咁解啦。嚟到呢度啦，考下大家。咁其實我嚟之前我查過資料嘅，唔查資料我係唔知㗎嚇。陳詞呢個字應該點讀啊？呢個字。咁其實我查過資料㗎啦嚇，我先至夠膽咁講㗎咋嚇。我查資料咧，粵語咧呢個字讀黃，就係黃色嘅黃啦。咁佢嘅意思咧，即是學校咁解嘅。咁但係如果喺人名裏邊咧，就讀翻黃第四聲廣東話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唔係喺人名裏邊咧，就代表學校啊嘛，就叫讀宏啊。AI 查翻嚟㗎嚇，好多遊客喎，嗱又一車遊客啦，咁似先頭一齊食飯嗰班嘅，應該唔係嘅，仲有咖啡賣添。哇！住啲遊客一齊行，應該就冇錯㗎啦。入去之前咧，係會經過啲賣水果嘅地方嘅。咁啊，講下阿陳生嘅威水史啦。咁佢係呢度人嚟嘅，就係龍尾村嘅人啦。咁啊，以前咧原來呢度係饒平縣嚟㗎。咁咧佢係種咧有個大名叫做暹羅米王。暹羅大家應該知喺邊度嚇？大家見到啱先我嚟到呢度咧嗰個影嗰個停車場啊，上邊有泰文嘅喎。咁啊睇下暹羅泰國啊嘛嚇。咁泰國最多係咩啊？最出名我哋第一樣接觸泰國嘅咧，食啊！我講就係米先至好東人工。哦，係要買飛嘅。咁我去前邊睇下前邊有冇買飛先。哦，係喎，要買飛嘅喎，我仲係免費參觀嘅添。我上網睇下有冇飛賣先，並唔知道要買飛，我以為免費嘅。咁既然都嚟到啦，買張飛啊！買咗咧，我連帽都唔記得攞添啊！我講下佢嘅生平，只係讀資料嘅啫，你估我真係知嘅咩？佢嘅商業帝國咧就喺泰國曼谷創立嘅，咁啊主要係大米嘅進出口啦，咁啊生意咧去做到新加坡啦、越南西貢嘅，咁啊同埋香港嚇，包括啲咩啊？工商貿易啦、金融保險啦、航運啦，同埋房地產㗎。咁喺第二次大戰之前咧，佢稱之為泰國華僑啊，大財團之首啊，好犀利。咁1903年返鄉之後，即係翻嚟呢度啦，咁就修橋建路啦，免費俾啲小朋友讀書，就喺呢度入去。對，來，我們往前面向上居室了解一下。來，各位網民。哦，有導遊嘅，我啊58蚊係冇導遊，其實上網買都得嘅，平2蚊，算啦，都唔爭嗰少少。因為我哋去啲景點咧，如果佢係冇導遊嘅咧，我哋只能求助 AI 嘅。其實好多我都係靠 AI，我唔怕講啊。以前都仲話上去咩百度揾下啲資料啊，其實唔使而家問咧，什麼都出嚟㗎啦。咁啊呢度啊係位於澄海潛尾村，咪始建於1910年，佔地2.54萬平方米，有房屋嘅506間㗎，好犀利嘅喎。咁而且咧，佢亦都係廣東省文物保護嘅建築物之一嚟㗎。喺呢度咧，原來仲可以 book 一個講解預約㗎。咁啊一次咧就講解20分鐘。咁當然要錢啦，講解收費處。呢個大屋啊，係紀念佢爸爸陳煥榮而建㗎。咁咧就有呢個叫雙咬鵝嘅灰雕，係咪前面嗰兩個咧？我覺得唔係啦，應該喺幅牆上邊嘅。我周圍行下啦。呢度應該係廚房㗎，或者客廳，但係咁樣望住個中間呢度曬住咁樣食，應該未至於啩。算盤有啲舊屋，同埋上邊應該係當時保留到依家嘅。呢個叫風櫃啊，呢個就係打米嗰啲櫃咁啊，係啊。阿陳生佢係就係賣米㗎嘛，梗係好有經驗㗎啦。但係個風櫃喺邊？應該係呢度，應該係呢間屋，冇錯啦。嗰啲米有啲谷噶嘛，咁啊擺落去，咁啊吹咗啲殼出嚟咯。
仲有個應該係飲水㗎。哦，呢個真係飲水嘅，電子嘅。我以為當時留到依家添，插電嘅。嘿，潮汕人喜歡飲茶咁啊，呢度肯定都唔例外㗎啦。同埋呢邊啲瓷器做得好，咁啊汕頭潮州會好啲咁，其實都一樣嘅啫嚇。有兩張酸枝凳，坐住飲茶。咦，好嘢嚟喎呢個，呢個好嘢喎。係啊，一摸就知㗎啦。呢個好嘢嚟嘅喎。呢個就爭少少啦，啊！呢啲咧摸落去咧好硬淨嘅。呢個係歷史檔案館，黐下聽下導遊講嘢，都係有燙木籠屋嘅。啲遊客就喺齊度，跟團咧就有呢個好處啊，因為你 AI 點咧都唔夠導遊講得生動㗎嚇。陈茂人呢，他是早些年，大概是在1840年的时候，他就已经在我们漳浦港已经开设了这种运输行业，靠这一艘非常老的车，然后做到东西。后来在51年的时候，他就在那个香港那边建了一个贸易公司。其实这个前派的这个说法的就是跟他们现在是白手套。后来1871年，他这个就让他去泰国的 A 办了这个农场，然后农场让他是头脑，他通过在泰国这些生产大量的这些农产品，大派产业，然後呢再通過泰國這個地理優勢，然後就把這些大米賣到。導遊姐姐喺嗰邊講緊啦，我睇下呢度，哇原來好大喎，真係。我哋喺呢個位置，我以為咧淨係咁樣得幾間嘅，原來有咁大㗎。不過後邊嗰啲會唔會唔係博物館所在地咧？唔知呢度係停車場，就係先頭我就喺度停車嘅，我就停咗喺呢個位啦。姐姐終於講解完啦，咁我都嚟睇下呢度啦。呢個就係先頭我所講陳煥，唔係榮係人，陳煥榮 ，OK。咁然之後咧，先嗱導遊姐姐講啦，唔好見佢着成咁，其實佢冇當過官嘅。之後1851年佢就去到香港經商㗎啦。大家香港觀眾知唔知呢個咩位置咧？嗱，我係梗係唔知㗎嚇。就創辦咗呢個乾泰隆商行啊，1851年喎。咁啊及後咧，佢就再去到泰國曼谷創立呢個商行啦。呢個係咩意思呢兩個字？呢個我真係唔知，所以先我都唔獻醜讀嘅。有冇知道觀眾話俾我聽？係咯，拜拜。理唔理解到咧？呢個字應該點讀咧？之後就再去到越南啦、新加坡啦，主要咧都係賣米嘅，仲有錢莊添，做埋錢莊就仲有保險業，圖片好睇啲嘅。再嚟佢又去到新加坡喎，有冇新加坡觀眾知唔知道呢棟樓喺邊咧？我係唔知啊。呢個下邊咧就係香港啦，乾泰隆大廈文咸世界，而家仲喺咪度嘅咧？喺度都唔出奇嘅喎，仲有宏利行，泰國曼谷就有咁多佢嘅商業帝國，可以咁講啊。主要都係保險啦、薯粉啦、建築啦、油啦、冬粉。同埋房地產啦、大米出口啦，導遊姐姐又繼續喺度講古仔，幾好聽嘅，我聽過下，不過冇俾錢，費事行埋去咧。大家都摸過呢條柱啊，話好似銅錢嘅感覺嘅，所以個個都摸下，勁喎，仲同泰國公主影過相嘅喎。AI 咧，我又知道呢個字係咩意思啦，咁我唔知點讀啦嚇，暫且叫火龍啦。唔知啱唔啱啊？原來啊係剪米
嘅一個工序啊。佢意思咧就係將去掉道殼嘅工具，咁好似石磨嘅，所以咧就有呢個名啊。咁啊後來咧就引入咗蒸汽機啊、柴油機嘅機械動力啦，所以咧就叫做我暫且叫火龍啊嚇。我班團友已經唔知去晒邊嘅，好似散咗途嘅嚇。因為其實呢個博物館咧，其實原來就係咁大嘅啫嚇。咁啊，主要咧就係睇先頭我哋去睇嗰幾張相。如果你係跟團嘅，個團裏邊咧有呢個項目嘅咧，咁你冇理由我唔去呢度啊，唔係咁樣講嘅嚇，唔可以咁。都值得嚟跟團嘅嚟嘅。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就專程買飛入嚟咧，我就實在覺得大可不必啦。如果你係泰國華僑。潮汕人啊，或者你係行家，即係賣米嘅，咁啊，我建議大家嚟睇下，係應該係會有好有得着嘅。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啲咁淨係識得食唔識得做嘅咧，基本上就冇必要。我認為啊，如果係唔使錢嘅，嚟睇下。但係如果58蚊又好似嚇。我啲團友喺呢度，係咪有啲咩睇啊？呢度影相嘅係。廣東話嚇，咁呢度都好多地方可以影相嘅，原來裏邊冇乜嘢睇嘅啫。嚟行下，如果一場翻到嚟係咪？因為始終咧唔似我哋太近啦，太近啦。咁好啦，唔好講咁多。既然都嚟到睇過就知道啦嚇，亦都帶大家嚟行過。咁今朝早嘅影片暫時到呢度為止。咁我係會而家就揸車翻過去。潮州嗰邊啊，已經 book 咗酒店㗎啦。咁啊，下一個環節先講啦嚇，下個環節見，拜拜。呢度啲鵝真係好好食，我相信隨便亂揀一間都冇問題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使打包再買多2份去啦嚇。好啦，下個環節見，唔係下集見，拜拜。我講多次啊，係我唔識欣賞咋，唔係呢度唔好啊，真係戴翻頂帽先啊，真係唔係又話畢生你咁樣講嘢㗎，唔係，係我冇文化㗎，講清講楚先。咁仲有大家如果嚟到嘅時候，無論你係跟團啦，又或者係自駕遊啊，各種都好啦嚇。一定要做好防曬啊！今日即係3月底嘅嚟嘅就已經曬到咁凄涼啦。其實如果唔係咁曬，我可能會逗留耐啲嘅，又或者其他遊客會逗留耐啲嘅，因為實在太曬啦。咁仲有呢度係會有英歌舞㗎嚇，上午場係呢度，同埋下午場。咁啊，我都唔等啦，因為太曬，下集見，拜拜。